阿 Jeff 啊，係。通常我哋講牧養輔導咧，都係一對一啦，面對一啲個人啊或者小團體嘅事啊，但係總係人生裏邊咧有機會遇到一啲咧好災難性嘅，唔嗯係個人嘅災難嘅，係成個社會、成個好大嘅團體遇到啲災難。例如而家我哋面對一個黃福園裏邊7棟大廈嘅大火災啦。咁唔單止係宏福苑嘅居民，亦都唔單止大埔，亦都唔單止係山寨，幾乎係成個香港嘅居民咧，對呢件事都好痛苦。嗯，咁你有咩睇法？係。好啊，我就試下去分享做一個精神分析師，作為一個基督徒或者喺以前喺教會有牧養過經驗嘅一個牧者，咁我去分享下少少一啲嘅睇法，都希望一陣間可以聽到阿 Yan 你嘅一啲嘅回應咧，一齊去 contribute 喺呢個咁大嘅 topic 啊。誒，首先咧，呢度都碰觸到一啲好深嘅一啲嘅信念啊，呢件嘅咁大嘅一個嘅心靈創傷嘅事件咧，係整體集體性嘅。我相信係無論係喺香港或者海外嘅香港人都好受衝擊啊！呢樣嘢俾我睇到，喺我哋人與人之間最 deep down 咯，其實咧我哋都係 connected 嘅。In a sense，我哋 connected 就係話，原來我哋裏邊有一啲好 core 嘅，就算我唔識裏邊好多住喺宏福苑嘅人。但係我哋情感上係被牽動得好深嘅，可以啊，某個程度，我哋唔同嘅人都有唔同嘅程度嘅被牽動吓。呢個講緊我哋裏邊係一種聯繫。呢個第一樣嘢，我想承認呢樣嘢啊。咁我哋總會揾到一啲嘅朋友、朋友間嘅朋友，甚至親戚朋友所識到嘅人，教會弟兄姊妹係住喺嗰度。咁呢度又會間接吓，直接或間接咁衝擊到我哋。誒，而嗰個衝擊唔單止係情感上，甚至係我哋信念上嘅一種嘅衝擊。我哋信緊啲咩嘢呢？啊，嗯，當對受害嘅家庭嚟講，係人生仲有冇意義啊？一啲好 constant 嘅嘢，我食開嗰間茶餐廳，我睇開醫生嗰啲嘢，可能一夜之間就冇晒，你完全改變晒你成個生活嘅模式。啊，一個有太太嘅老公變咗冇太太嘅老公啊，等等呢種嘅變化，嗯，你可能就會問：人活着仲有咩意義？上帝係咪真實嘅？對基督徒嚟講，係嘛？誒，上帝係咪仲喺度呢？啊，或者我哋要重新再思下，點解我仲要活着咧？啊，對任何一個冇一個特別宗教信仰嘅人都會問呢個問題：活着仲有咩意義啊？我所有嘢都冇晒啦，歸零啦嘅時候，所以喺個過程裏邊，我哋情感上係好強烈咁被牽動咗。甚至我哋呢啲好旁觀嘅人，我哋都冇直接受到呢啲嘅損害，但係我哋旁觀嘅人，可能我哋都裏邊有一種好難以形容嘅一種被牽動感覺，就係可能其中一種就係我哋過去嘅 loss，我哋過去嗰啲嘅哀傷，可能我哋都唔係好想接觸翻，但係見到人哋有咁大嘅 loss，又激動起我嗰個 loss。咁嗰啲有啲你可能會發覺自己可能坐喺度無端端喺度喊，唔知點咁發生緊咩事？點解係人哋慘啫？點解好似我咁慘咧？嗱，呢啲情況嘅時候，我哋就要開始去留意下，我哋係 secondarily 咁樣樣被打擊緊啊！呢個 trauma 都衝擊緊我哋，將我哋舊嘅檔案好多未俾嘅 bill 情感嘅啲嘅未 pay 嘅 bill 咧，都扯咗出嚟。嗯。嗱，講到情感特別嗰啲埋藏咗我哋心裏邊好耐嗰啲嘅情感，其實就係一個 unconscious 無意識嘅 level 呢部分就絕對係精神分析我哋時時講嘅嘢。但係當呢啲情感係湧出嚟嘅時候咧，好多時我哋係唔知道點樣處理。或許我咁樣講下，我借少少翁言嘅一啲嘅睇法，榮格心理學裏邊。其中一個諗法，佢
佢唔用太多好 religious 嘅 language，譬如話佢會可能溝翁佢會話誒，佢所能夠理解嘅上帝就係我哋嘅無意識所呈現嘅種種嘅經驗，嗰啲比我哋以 ego 個自我更加大嘅湧過嚟嘅，無論情感啊嗰啲嘅圖像啊、flashback 啊，同噩夢下嘅一啲湧過嚟嗰啲咁嘅圖像，呢一大扎嘅嘢，令到人唞唔過氣嘅時候，對佢嚟講呢個就係上帝嘅情意。嗯，如果上帝就係一個比我哋人更加龐大嘅一個 being 一個力量嘅話，你就可以想象啦。我哋就係、如果當我哋打開呢個情感嘅門，其實就好似經驗緊上帝喺度點樣做嘢。嗱，當然我咁講嘅時候咧，呢個唔係我哋教會常用嘅 language 啊。教會常用嘅 language 佢係好清晰地，呢個就係上帝嘅工作，呢啲唔係上帝嘅工作。但喺呢個時候，喺呢一個咁大嘅苦難嘅面前，我都邀請所有嘅基督徒，包括教牧同工，暫時放低我哋既有嘅呢個神學觀念。呢個時候，我哋要學習分辨上帝點樣喺我哋當中去做嘢呢？如果我哋仍然相信有呢個上帝，或者你喺個過程中不斷喺度質疑緊，你問緊呢個上帝，你做緊啲咩嘢？點解發生啲咁嘅嘢喺你身上嘅時候？啊，嗰個時候你識得咁問嘅時候，仍然都係一種信，你仲可以有個對象，你可以拋出呢個問題。我呢一刻我想借用耶利米書1章10節嗰度耶利米先知話看啊，佢神同佢講今日我今日立在列邦列國之上，為要施行拔出、拆毀、毀壞、傾覆，又要建立、栽植。作為耶利米先知咧，喺嗰個年代，你睇住你自己嘅國家不斷嘅墮落衰亡，甚至你要去同宮廷裏邊所有嘅一啲嘅有權勢嘅人，對呢個皇帝去講，我哋要投降啦！你投降先至可以存活落嚟。呢啲咁好似咁叛逆嘅叛國嘅說話，你都要講出嚟。神就係喺呢班墮落離棄咗上帝嘅子民裏邊去做緊一啲嘢。當然我要好小心，我用呢段經文就千萬唔好即刻就哇呢班宏福院嘅人抵死。我哋千萬唔好咁樣用呢種簡單嘅歸因嘅方法。我只係講緊一個我哋對上帝嘅想象。原來呢位嘅上帝，佢唔單止有創造，佢真係有拆毀。而拆毀之後，又要建立栽植。呢個唔係我哋平時時時想講嘅上帝，唔係好啱聽嘅上帝，which 但係喺聖經裏面係真實地存在。佢對所有嘅人，佢都有佢自己嘅工作。有陣時咧，佢會醫治，去包紮，係嘛？當佢嘅子民回轉嘅時候，佢真係去醫治，去包紮。去領佢嘅餘民歸回，但係當呢班人係唔聽話嘅時候，佢真係有好多嘅工作，甚至可能包括埋約伯。你好聽話已經係無可指責嘅時候，就會有飛來橫禍屋企人唔見晒即係啲細路冇咗嗰個感覺，跟住病各方面嘅問題喺呢度，我想講嘅係。我哋要俾機會自己喺呢個過程裏面去重新去認識啊一個我哋唔認識嘅信仰呢個嘅人生，就好似忽然之間我哋腳底下嗰塊本來好穩陣嘅地土，突然之間好似裂開，你成個人跌落去，咁樣，唔知幾時會跌到谷底。當情感好強烈嘅時候，我哋好需要有人去陪伴、去聽。去同我哋分辨。去到呢個位咧，
其實係我哋好陌生嘅，即係我相信唔單止係一般嘅平民百姓，就算我哋基督徒，我哋應該 suppose 係我哋應該時時省察內心咯。但係其實喺我牧養教會咁多年，即係神學院裏邊呢個教書，我仍然都覺得對華人基督徒嚟講，我哋要接觸一啲好深層嘅情感，好強烈嘅情感，嬲啊、恨啊、哀傷啊呢一紮嘅嘢，苦毒啊，我哋係好陌生，嗰啲人唔係好敢掂啊。咁當呢啲嘢湧過嚟嘅時候，你真係想死嘅，即係我容許我用啲咁直接嘅說話，可能嗰個受害嘅人，甚至身邊陪佢嘅人都會想死啊！嗰個第一個感覺就係，不如唔好活着啦，人生要面對啲咁嘅嘢，佢會講出呢啲說話嘅，佢會想鬧人嘅，佢會想搵個人祭旗嘅，邊個搞到我咁？係嘛？身邊你好多人都話要追究責任啊，要揾出真相。which 呢個如果呢個嘅憤怒可以慢慢 lead 到我哋去持續地去關注呢件事，以至可以要求繼續調查等等，揾出個真相，which 係好嘅。但係都有可能呢啲情感帶領我哋去做一啲逃避嘅嘢，譬如可能真係想死嘅時候，真係佢可以係咁樣樣逃避咗呢一個湧過嚟嘅呢個咁樣樣嘅，通過呢啲咁強烈嘅情感湧過嚟嘅上帝，話緊俾佢聽喺呢個新嘅人生階段，我哋要學嘅嘢，當然亦都有各式各樣嘅 addictions。addiction 就係讓我哋可以暫時 relieve 脫離下呢啲痛苦，好多種啦。我哋淨係碌手機啊，我哋最方便就係碌手機碌到瞓唔到覺，但係我知道跟住就後果嚴重，第二朝早冇精神，影響你嘅睡眠。酒啊、賭博啊、各樣嘅一啲嘅藥物啊，甚至係性，都係一啲好 easy way out 去俾我哋暫時一種嘅 relief。但係我唔會，我唔會怪一啲人去暫時會用呢個方法去唞一唞氣，我唔敢怪呢啲人。但係當你知道長時間用呢個方法嘅時候，佢開始變成一個 way of life 嘅時候，呢個就係你嘅 coping mechanism。你咁樣呢個係一個 defense，一個嘅防衛機制，變成一個好習慣性嘅動作嘅時候，呢個就令人擔心。嗯，所以好多時候我哋就首先要問翻教會可以做啲咩嘢啊？which 過去呢個禮拜我哋睇到。首先我哋要做嘅就係 create safety 啦。啊，首先讓嗰啲受害嘅啊受災難影響嘅朋友家屬啊有一個嘅 shelter 啦，有食物啦，有基本嘅生活費用啦。啊，呢啲嘢我睇到香港人好快，唔同嘅機構、唔同嘅 NGO 慈善團體就開始做嘢，甚至呢啲物資會真係多到用唔晒添。嗱，呢啲好重要，呢啲係看得見嘅一種 holding，去承載住佢哋，等佢用仍然可以活落去。嗱，呢部分我相信我哋香港絕對做得到，但係我反而要問嘅就係一種看不見嘅 holding。當呢班受害嘅朋友家屬，佢哋要去重建翻佢哋嘅人際關係，佢哋嘅群體，一啲可以信任嘅人同佢分享。邊啲人可以承載佢哋嘅情感？嗰一刻心底深處嗰啲講唔出嚟嗰種嘅需要，it's more than 食物。因為人活着真係唔係單靠食物。邊啲嘢可以 hold 得住我哋？有邊啲關係？我哋人之為一個人，我哋有好多個關係嘅網絡構成咗我成為呢個人。
譬如話，你有你嘅屋企人啦，你有你嘅朋友嘅網絡啦，你社區嘅種種嘅資源啦。當呢一切嘅嘢被摧毀咗，甚至你要搬去另一個嘅區域去生活嘅時候，你重新再認識翻嘅時候，你重新再建立翻從冇到有嘅過程，你係邊個？一個冇咗太太嘅老公，你係邊個？點樣我又活落去？一個冇咗媽媽嘅小朋友，佢點樣再活落去？全部係一個 how，亦都係一個 why 嘅問題。點樣去建立呢個過程裏邊有好多嘅陪伴，失去咗嘅嘢好多都唔可以再 recover 翻，唔會完全100%啊。譬如你失去咗一啲嘅身體嘅功能，皮膚被燒傷，你唔可能完全嘅恢復。不過你適應一個新嘅自己，呢個全部喺一個過程裏邊牽動到嘅係情感，係人際關係，係身體嘅感覺反應。面對住一個咁無限大嘅 need 啊，點樣去承受咧？嗱，呢一部分就係信仰。點解我哋需要有一個信仰去 hold 住我哋？喺呢個時候，我會鼓勵基督徒或者教牧同工，我哋唔好扮演上帝，唔好咁快走出嚟講一啲好清楚嘅答案。喺苦難嘅面前，我哋好多時都係唔知點解。唔好代上帝講嘢，唔好為上帝去辯護，唔好話俾人聽上帝係公義嘅，佢係完全善良正直嘅，唔需要為上帝去講呢啲嘢，甚至唔好 set 任何嘅時間表，因為呢個哀傷嘅過程可能係好漫長，因為每一個人呢種失去，每一個失去媽媽、失去太太，對每一個人嗰個 meaning 發生同一件事，嗰個 meaning 都係唔一樣。唔好急於去解決個問題，反而我哋係要學一個全新嘅一個生存狀態。譬如就係咩咧？我點樣 hold 住一個人，hold 住自己？我可以喺個過程裏面，我繼續聽，繼續明白佢，去感受佢，讓佢嘅辛苦，讓佢哋嘅痛苦，可以讓我聽得到，讓我話到俾佢聽，我好似感受到你。你咧好迷茫，呢一刻你真係好多好混亂，好多好想控訴嘅嘢，喺呢一刻裏邊，佢不斷做好一個鏡子，做好一個見證人，讓我哋可以明白，通過呢個講說話去明白自己，亦都讓對方明白你。嗱，呢部分係其實係講緊我哋人之為人一個好 fundamental 嘅一樣嘢，冇一個人係個孤島嚟嘅。去到呢個位，你幾叻，你識飛都好。我相信，如果我呢件事情發生喺我身上嘅時候，我都一定要揾好多嘅人去講我裏邊嗰種嘅失落、痛苦、哀傷，不斷嘅講啊。我當我用到 word 呢個字去講嘅時候咧，呢個字眼本身已經係好 spiritual。因為成個嘅創造就係通過上帝嘅說話。好得意嘅喎，人之為萬物之靈，係人有言語嘅天分、溝通嘅能力。而嗰啲冇意識裏邊嗰啲湧上嚟嘅東西，無論圖像，無論嗰種嘅感覺 feelings，我哋要通過文字說話，甚至係一啲好 broken 嘅 language。我哋真係唔知，我哋講嘅時候，可能甚至都唔知嗰啲咩嘢噏出嚟，冇意義嘅說話，你都又喊住，又笑住，又嬲，好複雜嘅情感去掟呢啲嘢出嚟嘅時候，好似垃圾咁。但係我哋就喺裏邊去慢慢揀，慢慢聽，慢慢去明白。呢個過程其實係好艱辛，但係係重要嘅。請你明白呢個。
用話語去表達自己，用話語去聯繫對方，讓我用我嘅說話俾佢聽，我 get 到你啲咩？我有冇 get 錯啊？你可以繼續講。今日你講唔夠清楚，我講聽到攰。你聽日下次我再嚟，你再俾多次機會我再聽，show 俾佢睇你種誠意，我願意陪你就得噶啦。你唔好解決佢個問題，你嘅 presence，你嘅存在已經話緊俾佢聽，上帝喺度。甚至我再講一樣嘢，佢肯講啊，你都已經裏邊真係我哋吉弟好感恩，佢肯講啊，甚至佢肯喐，佢起身，佢每天起身洗面刷牙，佢要搵早餐食，為到呢樣嘢感恩啊！今日你好，今日好似你又有啲力喎，琴日都見你好攰，為到呢樣嘢去同佢開始，佢開始行出嚟，show up 好重要。溫柔嘅陪伴好重要。我想呢度講一個個案啦。我保密將佢一啲私人嘅情況。咁我識得一個個案咧，就好 amaze。我叫佢做神奇女俠啦吓，因為佢每日起身咧，佢都好痛苦。我唔想活，我搵唔到活下去嘅意義，每一天都係好痛苦。我睇到人哋身邊，佢佢有工作，有屋企人，有愛情，好有目標感。我唔知幾想啊，我冇啊。每日起身翻工咧，好痛苦，真係想死。佢真係每一日有好長嘅時間都係呢種感覺嚟。某程度呢啲就係叫 chronic depression 啊，dystemic depression。好長嘅時間，佢仲可以翻到工㗎，但係佢半條人命咁生存緊。但係我就係咁咯，我其實我做咗工作咧，好簡單講就，我只係見證住佢，我甚至唔敢講任何一啲鼓勵說話，誒，努力啊，加油啊，嗰啲嘅說話咧，即係一定有希望嘅，活着，即係有唔需要講呢啲廢話，你需要嘅就係聽佢，明白佢，就好得意喎，睇住佢人生一關又一關咁樣過，佢不斷喺度 complain 住，但係不斷又 show up。佢不斷話自己我做緊啲好 lousy work，咁我咁樣翻工，都公司都唔炒我，周圍啲人都炒晒，都未炒佢。好有趣地，佢又咁樣 survive。我相信佢一定 contribute 到一啲嘅嘢，不過佢睇唔到，佢嘅眼睛完全睇唔到佢俾到公司嗰啲嘅嘢，佢睇唔到生命裏邊有任何活下去嘅值得讚賞嘅嘢。但係 somehow 佢又被呢個想活下去、尋求意義呢個 urge 渴望去推動佢，以致佢一天又一天，慢慢好慢慢咁 breaking new ground，呢度去進修，呢度去識下朋友，呢度去又搬屋做好多好大嘅動作，以前佢從來都唔敢做嘅。人際關係上亦都睇到佢慢慢嘅改善，仍然都係一個好慢嘅一個，但係睇到佢嘅生命嘅改變，佢就 show up 咯，幾辛苦都 show up 啦。呢樣嘢先至，佢唔欣賞噶，佢初頭一直都好長時間都唔欣賞，但係佢認真嚟睇，原來都比較 amazing。即係呢樣嘢，佢唔 claim 呢個 title 係神奇女俠，但係我心裏邊都，你真係神奇女俠。咁呢個古仔亦都係向佢致敬，亦都係向所有喺苦難中仍然 show up 嘅人去一個嘅係啦鼓勵啦吓。我唔知阿 Yan 聽咗咁多啦，即係好積極嘅咁喺一啲我自己嘅經驗累積咗，好快咁樣分享咗一啲嘢。我相信你一定有啲回響啊，都想聽下你講。我好同意你講嗰個陪伴啦，因為喺呢啲
咁艱難嘅狀況裏邊咧，就誒日常生活已經好多嘢要照顧啦，即係好似你咁講咧，屋企冇晒，乜都冇晒，財產冇晒，咁你已經日常生活好多嘢已經要照顧，身體一定係好攰啊！咁誒有個膊頭去挨，梗係最好啦啊！但係可能呢個時候嗰個膊頭都冇咗啊，嗯咁所以咧就更加咧就需要有人咧誒陪下。咁嗰個陪咧，除咗頭先你提嗰個心靈上嘅，係有冇可能再多少少，即係有啲膊頭之類嘅嘢咧？因為嗰個就真係需要一個，即係真係需要。係嗱，我喺呢個位咧，我有少少係啦，膊頭呢樣係一個好 physical 嘅 contact 嚟，which 係好都重要嚇。咁嗱，我個 training 裏邊咧，我係好找忌咧，同我關心嘅人有 physical 嘅 touch 嘅嚇，即係我都我想一提大家啦嚇。所以有啲人佢好 at ease 咁，好中意見人就攬咁樣。咁但係喺呢個位嗰度誒。我會用一個 holding 呢個字，holding 咧係精神分析裏邊一個好重要嘅觀念，去承載啊。holding 可以好多種方式去承載一個人。嗯，祈禱嘅空間，祈禱嘅氛圍。有啲嘅教會咧，我曾經去過東京有一間嘅教會咧，佢每逢聖誕節咧，通常聖誕節就好喜氣洋洋啊，咁個個都喺度 shopping 食嘢，話好開心。但係佢記得有啲人係好慘嘅，可能離咗婚啊，可能啱最近失戀啊，各方面屋企人過咗身啊等等。Christmas 對佢哋嚟講係好痛苦。佢整一個叫 Blue Christmas 藍色的聖誕節，係一個泰宅嘅崇拜。泰宅嘅崇拜咧就好特別，係就佢唔係好長嘅講道，甚至可能唔需要講道，經文、燭光、重複嘅 chanting，一啲嘅好簡單嘅詩歌，喺呢個氛圍嘅裏邊有好多嘅安靜嘅時間，經文嘅誦讀，咁去 hold 住一個人。嗱，呢一種嘅方式，讓人睇到，你嘅哀傷係可以有人去允許嘅，係 OK 嘅。喺 Christmas 裏邊你笑唔出嚟，it's OK，but you show up，即係講緊你仍然希望對呢個生命仍有希望。多謝你，我哋歡迎你。嗱，喺呢個過程裏邊，呢個係一種啦，裏邊係祈禱係詩歌啦嚇。我哋基督教裏邊有好多嘅音樂，甚至我都唔好限咗係基督教嘅音樂。流行曲裏邊有好多講哀傷嘅歌詞，林夕寫好多呢啲啊，其實裏邊都可以某啲嘅歌詞都係可以承載到我哋啊。當然裏邊有佛家嘅一啲嘅思想啦，which 係都係一啲幾有意思嘅一啲哲理嚟嘅。咁另外就係我想提就話，我未必會 touch 人，甚至我唔因為嗰個 touch 咧可以有好複雜嘅一啲情感嘅牽動。你可以輕輕拍下佢膊頭，但係你嘅眼神、你嗰個嘅語氣嘅接納個 gesture 話俾佢聽，你可以嚟呢度，我哋歡迎，我哋好開心見到你。你講嘢，你同我分享下嚇，你想食我哋食餐飯，你唔講嘢，it's okay too 嚇，你同我哋一齊嚇，呢種就係 holding 嚇，而另外就係畫畫啦，嚇，好多嘅 visual arts 啦，嚇，好多嘅藝術嘅表達嘅形式，俾啲黏土佢，你將你呢一刻嘅心情啊，或者唔同嘅顏色筆。
你可以有咩嘅圖像，你通過呢啲具體嘅一啲嘅物料，係一個裝置出嚟咧。我呢刻我唔會要求你做啲好靚嘅嘢，甚至去做啲哇，得佢先至可以 make 到 meaning 嘅嘢，唔緊要啊，做出嚟啊！呢個裝置本身做咗出嚟，又 hold 緊佢嗰刻嘅情感。啊！呢啲都係好 physical 嘅嘢，不過佢唔一定啊，係通過嗰個 touch 嗱。嗱，可能喺呢部分我會小心少少，因為我唔覺意，我哋就會傳遞咗 more 定我哋想傳遞嘅嘢喺嗰個 touch 嗰度。就算你唔，就算我頭先呢種方式啦嚇，我哋純粹關係上邊，我哋都要留心嘅嚇，即係我哋會有好多無意識裏邊有好多過分嘅嘢會出咗嚟。我哋又想行多啲，俾為人俾多啲啊！呢啲我唔講咁多移情反移情嗰啲嘅 issue 啦啊。嗯我就剛剛提到咧，Blue Christmas 嗰個綠色泰澤祈禱嗰個形式咧，我覺得好有趣，因為咧就宗教嘅嗯宗教嘅牧養輔導咧，同嘅世俗嘅牧養輔導有一樣係好唔同啊，個就係我哋可以用祈禱啦，用好多宗教嘅禮儀啦，呢個都可能係優勢。尤其面對呢啲災難性生死大事咧，嗰、個宗教儀式咧，就啊係真係我哋嘅優勢。同埋咧就好可能唔係一次過，可能係幾長期地都可以做。其實嗯。喺呢一方面咧，即係喺宗教禮儀上邊有冇一啲，即係有啲所謂牧養嘅成分，或者治療嘅成分咧？即係我哋或者點樣令到佢成為一個有治療作用嘅一個禮儀咧？你有咩睇法咧？啊！我只係拋磚引玉咯，相信即係好多教牧同工一定有佢嘅恩賜啊，佢嘅想像可以讓呢樣嘢更加嘅豐富。誒、一個禮儀空間你點樣去 design 係入到去舒服嘅啊？音樂係好重要，基督教有好多各方面歷世歷代好多嘅音樂啦，啊，可以讓到人入到嚟，可以深刻，甚至有啲時候崇拜唔一定要講好長嘅道，但係如果詩班好用心去準備一啲嘅詩歌，當然嗰個 conductor 點樣去揀一啲嘅唔同嘅 pieces，carry 個點樣嘅 message 啊，用啲咩嘅情感啊，每一首歌都有一種 loaded with 好唔同嘅情感，咁嗰度就會讓聽到嘅人，我哋話深淵同會深淵啊之間咧互相響應，就係咁樣，會激盪到人。好多時就係喺呢啲咁樣樣嘅詩歌嘅裏邊啊，咁呢度當然要做啲實驗啦嚇，但係起碼我哋揀歌嘅人，首先嗰一首歌，我哋要自己都係被佢裏邊被激動啊，我哋有感覺，我哋先會揀啊。咁當然可能亦都係因為某啲嘅歌詞啦。嗱呢度禮儀空間啦啊，好多嘅想像，我哋可以鼓勵人有想像。喺個空間裏邊啊，想象下進入咗，通過詩歌、通過經文去進入對上帝、對世界唔同嘅想象，甚至你想象緊歷世歷代嘅眾聖徒都同我哋一齊而家企緊度，佢哋喺歷史上面所經驗到嘅嘢啊，即係當呢部分我哋要需要去讀教會嘅歷史啦啊。咁喺苦難嘅當中，我哋有咩嘅想像咧？另外就係、我建議喺呢啲嘅定期嘅聚會嘅裏邊，即係 ritualistic 嘅好處就係佢定期啊有時間，咁我哋就會參與。咁係呢個 regularity 啊，我哋翻去一種生活嘅恒常嘅一部分係好重要咯。但係唔好用太多 jargon。盡可能用一啲人性化啲嘅字眼，越多屬靈嘅
句語，我用得太多咧，我哋發覺已經冇意思嘅時候咧，如果你都覺得你再講萬事都互相效力，叫愛神嘅人得益處，我唔係話呢句經文冇意思，但係你可唔可以用另一種方式講，用一個更加日常生活嘅方式講，更加有創意嘅講，甚至可以理俗少少嘅講。如果如果可以用少，但係當然啦，祈禱係一啲好崇拜裏邊有祈禱啦，一個集體嘅 lead 住佢哋嘅祈禱，當然係一啲好得體嘅文字啦。但係去到私禱嘅時候，或者小組啦，我哋小組啦，小組各自如果你請佢各自開聲祈禱，我希望我哋嘅小組長、我哋嘅教牧同工唔好禁止佢哋講咗啲好似好唔得體嘅字眼。如果詩篇137篇嗰首咒詛詩喺巴比倫被擄嘅人，佢最尾嗰句講咩啊？將佢嘅敵人嘅嬰孩摔在石頭上，那人變為有福。你今日你喺一般教會嘅公禱裏邊，點會有呢啲嘅經文呢？但係嗰個就係詩篇裏邊嘅一個嘅集體嘅崇拜所用嘅經文。祈禱係咩嘢都可以講嘅，但係唔代表你乜嘢都可以做。分得好清楚。精神分析都係喺間房裏邊，我可以同我哋嘅 client，you can say anything，但係你行出間房之後，你諗清楚啦。你發泄完之後，你知道有啲嘢你係唔應該做嘅。咁呢個空間係好重要，佢有機會去呈現，哇！原來我裏面有咁多呢啲咁嘅垃圾，有咁多呢個苦毒。好彩有人接得住，冇人鬧我。哇！呢間咁嘅教會咁好，佢都唔知都講唔出嚟。咁但係呢個就係一種 holding。嗱，呢度好突破性嘅，即係要我哋去重構翻成個牧養，唔係我哋原先嗰一種咁斯斯正正。嗱，你一個月兩個月唔該你好翻啦，你翻工啦，唔好喊口喊面咁樣對住我，冇得咁噶。有一啲係好長時間嘅 complicated grief 啦，可能要用統計上好似話有1/5嘅人咧係會 keep 住用好長嘅時間先至有出嚟。我希望嗰啲嘅朋友唔會被我哋歧視甚至厭惡。喺呢個過程裏邊，對佢哋嘅溫柔，就係對佢哋嘅靈魂嘅溫柔。如果唔係，我哋唔覺意就係謀殺緊佢哋嘅靈魂。嗯，喺今次嘅災難裏邊咧，就有一種嘅對象咧，都幾上心嘅，就係喺屋苑裏邊嘅寵物。當然有好多就救咗出嚟啦，但係其實有好多都過咗身。係啊咁我相信咧都其實都係好傷心。對，yes。我對佢先對喺呢一邊，你覺得我哋又點樣去處理咧？Yeah，嗱，因為你自己都係養寵物嘅人啦，如果真係，我都想聽下你先，即係如果你自己真係不幸地失去咗你自己好心愛嘅寵物，其實你心裏邊有冇一個渴望可以做啲咩嘢？即係好似點都要有啲嘢去表達下，係咪啊？嗱，我講兩方面先。第一咧就一路睇新聞嘅時候咧，一路我望住屋企有兩隻貓，咁我都會同佢講嘅。我覺得你哋要小心啲啊，我要保護你。我會盡，我都好唔想你咁慘啊！嗱，呢個第一啦，即係好似你頭先一開始咁講咧，睇到呢件事，佢會衝擊到一啲深層裏邊一啲嘢嘅雖然我唔係當事人，就係第一，作為一個旁觀者嘅時候，我其實都已經受咗影響。
我會有，即使喺生活上面。咁但係第二點，如果我真係誒佢過咗身，咁我諗我會都幾內疚，因為佢係一個，即係我覺得係我要為佢嘅生命負責。咁我令到佢受苦好痛，即係想像得到啊！即係日日都見到佢啊咁咁又走唔到。通常我哋咧，尤其有屋企養寵物，養貓養狗啲，一定係將啲門閂晒嘅。咁所以個罪疚感係唔大，即係佢應該有得噶嘛。即係如果有條窗，佢可能會走到，但係因為咁，佢就走唔到。嗱，呢個就即刻嘅問題。係啊，咁呢個係變咗係喺你裏邊一個結，一直都可能會解唔開嘅結。咁呢個結一方面係我咁講啦，即係有陣時我想講，我所理解嘅養寵物嘅朋友，佢哋無論狗無論貓，佢哋就呢啲寵物就好似自己啲仔女咁啊嘛，好 close 嘅啊。咁呢種嘅關係，亦都喺我哋嘅心裏邊好長嘅時間。咁當然有啲人話我哋要為到呢個過身嘅寵物去做個喪禮，我唔反對嘅。呢個喪禮其實亦都係為到活着嘅人啊，我哋一方面去安頓好呢個嘅生命，最後嘅一程，亦都係安頓我哋自己。但個過程裏邊最重要係讓呢一部分嘅失去可以繼續嘅 dialogue。我會繼續鼓勵，即係無論係我當佢一個活着嘅人嘅，其實 in a sense，因為點解好多我哋忙，即係已經過身嘅一啲嘅家人咧，佢仍然會喺我哋心裏邊啊，in good way or bad way 都好啊，佢仍然喺度同緊我哋活着嘅人有一種 relationship 嘅。呢個唔一定係用邪靈嘅角度啊，喺嗰個情感嘅記憶係好 deep 㗎。如果你養住一隻貓狗10年8年咁嘅時間，你點會係一個簡單嘅情感？咁所以呢個係 continue 嘅一個嘅 relationship。不過呢個要係進入咗一個情感同埋想象嘅空間裏邊。我鼓勵就係話，我哋可以繼續容許自己喺呢種嘅內疚嘅裏邊，同呢一個嘅貓狗去對話，想象佢嘅回應。喺個過程嘅當中，甚至可以用你嘅祈禱啊，用我哋各種各樣嘅儀式，我哋去 hold 住佢。我會內疚，我將呢種內疚話俾佢聽，甚至可以想象緊佢又會點樣回應我。啊，呢一種係另一種關係嚟。如果我係做我陪伴呢啲嘅有咁嘅 client 嘅話，我會 facilitate 呢個過程，就會當咗呢隻貓狗就係好似一個人嘅生命咁啊，因為已經係深深地烙印喺佢裏邊一個好 deep 嘅 emotional memory 啊，咁係用呢種方式啦嚇。咁儀式係可以幫得到嘅，但係我亦都唔敢講話係短時間可以處理到，但係起碼我哋容許呢個關係繼續。死亡唔係關係嘅斷絕，係另一種嘅方式嘅延續。雖然我諗翻我父母，我哋嘅外父外母，佢哋全部已經翻去天家，我間唔中就同太太去回望回顧。講翻佢哋過去嘅生平，一啲嘅重要嘅經歷，開心嘅我哋會繼續講，一啲唔開心嘅我哋都可以講，留低咗咩嘢俾我哋，我哋仍然都係 acknowledge，每一次都 reprocess and process，咁就係咁咯，即係我希望我哋都能夠有呢份對呢種記憶嘅一份嘅尊重同埋溫柔。嗯好，不如最後想問一問你，有冇一啲嘅經文咧，你覺得可以幫到大家？嗯嗯，哦，經文啊。
我諗起詩篇詩人裏邊講，無論我哋去到幾遠嘅地方，飛到海極去居住，耶和華都會揾到我哋。白晝黑夜對神嚟講都係一樣。我一時間諗唔起個經文喺邊度，不過就其實就喺詩篇嗰度啊。咁呢啲嘅經文都係時時都幫助緊我。有陣時我喺黑夜當中，有時喺白晝嘅當中，我唔會覺得白晝係理所當然。有陣時真係生命會 ebb and flow 啊，有啲時候會好長嘅黑暗，但係我仍然相信上主都係黑暗嘅裏邊，而呢種嘅 rebirth 都需要通過某程度嘅死亡，去將一個新嘅生命去帶出嚟。咁呢部分耶穌基督嘅生受難復活，好似係佢嘅故事，但係其實佢呢個係一個好 symbolic、好象徵性，其實都係我哋嘅人生嚟。人生就係有呢啲咁樣樣嘅失去。喺每一次失去裏面，如果我哋仍然有生命嘅話，佢又會有另一種嘅 rebirth，另一種嘅復生，不過係另一種嘅形態嘅出現。我唔知道，你一定會有。點樣再活落去咧？呢個 meaning 點樣再 make 落去咧？呢個要我哋同上帝一齊去 co-create，唔係等人哋話個答案，唔係等傳道人話個答案俾我哋聽，唔係咁樣。係我哋要積極去參與喺當中，喺掙扎嘅裏邊，喺祈禱嘅裏邊，甚至係好多嘅咒詛嘅祈禱嘅裏邊，傳遞出呢一種嘅想繼續生活落去嘅渴望，以至慢慢嗰個答案就可以產生出嚟。多謝。